凡親有業力嘅人係唔會識得辨別嘅，佢以為嗰個就係佢嘅貴人。身邊嘅人咧講極都唔聽嘅，因為真正嘅貴人咧，佢哋係會推走，佢會俾一啲唔可靠、信用好低劣嘅人吸引到佢哋，覺得佢哋講嘢先至有道理。呢啲叫做同頻共振。所以同頻共振可以用喺兩樣嘢度。你一個頻率好高頻好嘅人，你會永遠都會遇到真正嘅貴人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呢個世界上一啲低頻嘅人，佢哋眼中嘅貴人係最容易想攞佢着數，或者係傷害佢，咁樣就唔能夠幫助你嘅靈魂成長啦。所以你要轉化嘅係，往往呢種人係要受過好極度悲痛嘅教訓，佢先至會覺醒嘅。呢個覺醒期係幾多呢？唔知道。但係有啲乜嘢嘢你會可以改善呢？我第一個建議就係抄心經。